Hello，大家好。咁話說前排就喺唔知邊度見到個廣告，就話 Pocket Dispo 做緊一個買一送一嘅優惠。咁我會話呢啲係一個屬於推銷性嘅嗰啲價格陷阱嗰啲嘢。咁我就即係身為一個理性嘅人呢，我就唔會。咁隔咗2個月左右，個鏡頭終於就送到我屋企啦。事不宜遲，就開嚟睇下咩料先。1個、2個，然之後仲有冇啦？一張卡片，咁就係咧一啲簡介型嘅卡片咧，就話同你講話，如果你個相機唔 work，就叫你 release shutter without lens 呢個 function，記住開咗佢嗰啲嘢啦。咁 OK，咁瞬間就裝咗個鏡頭上去，個 feel 就好似揸住部機冇駁鏡頭咁樣，因為佢真係好輕啦。可能 3D 打印嗰啲材料揀得輕，但係摸上手佢係堅固嘅喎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 cheap 雞嗰啲膠啦。咁睇翻少少資料，佢就話，咁佢就係一個大概28mm 左右嘅鏡頭啦。f-stop 大概就係10到11左右，但係因為佢讀唔到資料，佢呢度係寫住0啦，冇錯就係咁。然之後重量就大概21g 左右，所以就真係攞住部鏡頭。攞住部相機冇鏡頭咁嘅 feel 啦，就輕手咗勁多，即係部電話都可能都重過佢，咁大概就係咁。咁室內呢度可能有啲暗啦，我就試下影呢度嗰隻 Power 公仔俾大家睇下咩料先，自己照住佢先。可能都唔係好夠啊，冇錯，個畫面都係有啲暗啦。28mm 佢個 focus 就有啲唔係話 full 得好近啦，然之後 ISO 要較高啲啦，因為呢度始終都係室內試下6400左右，然之後因為佢係真係一個鏡頭仔啦，即係一粒，我唔知佢係膠定係玻璃啦，我冇研究過啦，應該係膠，冇影響啦，就冇錯，佢係冇得防手震呢個功能。I mean，你個機身有咁嘅話就恭喜你啦，我就冇啦，呢部機就真係得個輕字嘅啫，咁就試下，可能200左右或者500都得，咁就得咗。咁影完之後，你見到個效果就係佢個 Fin1有啲重啦，即係嗰個叫咩呢？雲影文唔知中文叫咩？但係放大之後，我會話除咗因為我較高 ISO 之後有啲噪音之外呢，其實都唔會話特別 outflow 啦。咁始終佢個 f-stop 都係10到11，所以應該大概個範圍校得準嘅話，你應該都唔會點樣 outflow 法。咁但係呢度室內就有啲暗啦，出街影多幾張翻嚟再賽後檢討，冇錯，陣間見。咁翻到嚟啦，就第一張相先，咁就見到明顯 outflow 咗啦，因為佢始終都係手動對焦啦，咁就太依賴自動對焦嘅壞處就係唔記得咗扭嗰個 focus 嗰嚿嘢啦，咁然之後就 outflow 咗啦。然之後第二張就係喺旺東嗰條天橋嗰度影落去啦，即係嗰條馬路咁樣。呢張就係用呢部 Sony Alpha 5100影嘅相啦。咁見到係嗰啲建築物啊，嗰啲有少少柔光嘅 feel 啊。可能有啲人會話佢做朦朧美，我唔知啦。我覺得呢個 style 係都幾 OK 嘅。咁顏色嗰啲唔睇啦，顏色呢啲就睇聲差同埋睇機種嘅啫。係。咁最後一張就係葵涌定唔知葵興影嘅一棟工業大廈啦。啲色就照舊唔講，但係可以見到個大廈邊緣都係有少少柔光，冇錯，柔光。Fin1照舊都係有啲重啦，咁都有機會係因為我要比用平時更加長嘅曝光時間去影呢幅相，所以即係影相啦，唔係淨係呢幅相啦，即係用呢個鏡頭啦，咁就導致可能有少少嗰啲柔光可能係咁樣造成啦，我唔肯定啦，咁大概就係咁啊。我會話呢支鏡幾嚿水買一送一嚟講係 OK 嘅，即係 I mean 你而家閒閒地一支鏡都千零2000、3000、4000咁樣，幾百蚊會係抵啦。同埋我會話，尤其是呢個 Pro version 有得扭 focus 係一個好好嘅功能，因為佢原本個 version 係冇得扭 focus 嘅，咁即係可能定死咗，可能要 focus 唔知幾多米以外先可以影得清楚啦。咁呢個就可能個 range 會大翻啲。我會話以300蚊鏡頭嚟講，佢係都算 S tier。唔知你哋有咩想法啦？下面 comment 話我知啦，或者唔話我知都得嘅。中意就 like 啦，唔中意就都 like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